今日想同大家介紹翻呢幾隻洗頭水啦。咁首先講咗呢隻先。咁佢係一個 pH 5.5嘅洗頭水嚟嘅，佢係一個無矽嘅配方。咁佢就係可以深層咁清潔到頭皮之餘，就又唔會傷害到頭皮啦，同埋佢都係唔會刺激到頭皮嘅。咁佢可以洗呢個嘅時候，佢會有少少涼涼地啦，好似薄荷咁啦。跟住佢就可以令到頭髮咧蓬鬆啲啊，同埋可以控制啲油脂啊，同埋頭皮咁樣嘅。咁佢所有防脫嘅第一步其實就係清潔頭皮啦。咁呢啲就係可以控制到頭皮，令佢唔好出咁多油，就冇咁容易甩頭髮啦。咁佢呢個涼涼地咧就適合呢個夏天用啦，就會清爽啲。咁但係長頭髮用完嘅話，佢髮尾會比較乾嘅，係啊，跟住佢就要用翻啲好少少嘅護髮素啦，或者焗油嚟當護髮素啦。因為男士用就會適合少少啦，佢就清爽啲。咁如果女士真係頭皮好油嘅，就可以用咯。咁因為佢最好洗嘅時候就停留喺頭皮幾分鐘啦。咁佢你會 feel 到佢涼涼地薄荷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洗完個頭就會覺得佢好清爽啦，好乾淨。跟住咧，另外咧就係呢幾隻啦。呢幾隻咧就係保濕洗頭水嚟嘅，係啦。咁最多人用咧就一定係呢一個嘅。呢一個就係去黃洗頭水，咁係啱啲咩用嘅咧？佢就係啱啲染完啞色啊、漂完頭啊，要漂咗頭先可以用嘅。如果你冇漂咧，就咁染咧，用係冇用嘅。係啊，咁佢擠出嚟係有啲紫紫地色嘅，佢就係可以殺去咗漂頭嘅黃啦。咁就會令到佢都係多咗層啞色啊。咁如果你漂得夠透啊，夠咩嘅話咧，佢就仲可以出到灰灰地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就仲有好多色嘅，仲有嗰啲紫色啊、灰紫色啊，同埋粉紅色啊，亦都有藍色、綠色同埋紅色嘅。咁佢就係放一啲漂咗頭嘅，可以 keep 得耐啲啊，好啲咁樣嘅。咁我哋建議就係佢係你用咗自己洗頭水先啦，洗乾淨咗頭皮啦，咁就擠開佢，佢就係一啲油顏色嘅洗頭水，咁你就捽勻晒成個頭，咁就停留佢喺頭皮度5至10分鐘啦。咁就長頭髮嘅就可能麻煩少少，要索乾啲先再用啦，因為佢就會易搽啲嘅。咁停留咗佢幾分鐘之後，佢就會入翻啲色素落去啦，咁你就會唔使嘥咗個漂頭，唔好話咁快甩色啊咁樣。咁用完佢之後就都係用翻自己嘅護髮素就 OK 噶啦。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。